大部分啲人去揾我睇風水咧，佢未必係催財嘅。哦，佢係好多發生啲咩事咧？好多搬咗入去，好多人病啊！好多人病啊！呢個最快見效係啊，係啊，好多人好成頭點解個個都病嘅？點解成家都人病咧？咁樣係啊，即係有陣時佢哋有啲地方話打個譬如係政府嘅嗰啲嘢咧，佢未必係要催財噶嘛。喂，最緊要開開心心啊！呢啲咁嘅嘢啊嘛。即係冇乜意外啊，咁就係其實有好多嘅無謂嘅殺氣啊，唔知啊，即係咁其中之一咧就係出邊有動土啊呢啲咁嘅殺氣啦，有可能咧係啲入邊嘅女性會較容易多病嘅，咁原來女性嘅多病嘅原因係睇下有一樣嘢咧，即係話原來住緊個地方翻工嗰個咧容易多病係點解咧？第一去睇翻係乜嘢咧？佢住佢做嗰間公司嗰個等大廈係咪好高？好高嘅話就係陽氣好盛啊，陽氣好盛。好，第二啲女性係咪坐近窗口？因為坐近窗口亦係陽氣太盛嘅。咁原來女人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係高層咧，再加陽氣嘅話咧，就係容易，因為女性係屬陰嘅。如果陽氣太盛嘅話，就係好容易病嘅，好容易開刀啊，好容易做手術嘅。第三，出邊嗰度啦。有冇動土煞氣啦？即係原來嘅隔離有一個單位啊，有動土煞氣嘅。即係有好得意嘅。佢哋通常咧係乜嘢？有棟大廈咧，有棟大廈咧，跟住之後隔離咧，我成日做個預言嘅。喂，嗰度大廈咧，嚟緊動土喎。咁啊，未到你哋病，因為而家咧就係你哋未到一個同一個 level。原來佢個動土慢慢起到同一個 level 啦。嗰層嘅人咧就會全部一齊近嗰個窗口嗰啲就全部開始病嘅，第一行病，跟住第二行病，咁樣嗰個煞氣就咁樣滲入去嘅。尤其是如果出邊動土嘅嘢，原來就係二黑啊、星啊、五黃病星啊，或者太歲、犯太歲嘅嘢嘅話咧，咁就係會特定咗入邊邊啲生肖、邊個五行嘅人。或者係啦，會發生啲咩事啦？即係原來犯太歲全部就係整親手腳嘅本身，就係有呢啲咁嘅特色喺度嘅本身啊。即係犯太歲嗰個人，佢即係喺嗰個室內啊，即係頭先係講緊動土去到同 level，而嗰個方向喺你個 office 嗰度度出去嗰個方向，咁啱就係嗰年嘅五黃二黑或者太歲嘅方向嘅話，咁喺室內咧就邊個有事咧？就會係犯太歲嗰啲嘅生肖會有事。而家五黃就唔關犯太歲嘅，而家五黃嘅話就係大部分嘅人都會有事嘅。咁再加在入邊嗰條數咯，嗰條數有可能嗰個薪金啊，或者某一啲嘢會病嘅。即係打比原來今年今年嚟啊，又係太歲位，又係五黃。今年係乾嘅嚇本身。乾嘅西北方嘅，咁有第二啲生肖啊，或者唔係屬金嗰啲都係會病嘅咁樣睇。頭先講過女性啊，女性就係近窗嗰啲陽氣太盛嘅。尤其是係乜嘢咧？好多係西邊有隻窗嘅，個個都病嘅。因為咧高層咧太陽落山咧，間房咧去到西斜咧熱到不得了啦，跟住佢入邊啲溫度啦，佢其實就係相對嚟講，佢哋一定會好開大冷氣嘅。開大冷氣咧，出邊又好熱，入邊又好大冷氣，啲風周圍吹。最抵死仲要係乜嘢？啲冷氣咧啱啱喺頭下底係咁吹埋嚟，跟住之後個個都頭痛嘅。好多人咧就係坐喺氣口都係病嘅。我入到去，你係咪病？佢係咪病？個個都係病嘅，即係坐喺氣口。但係咧，我哋通常咧就係以女性容易身體會較容易病多啲嘅本身。咁我哋會睇翻咧，即係如果佢真係近窗啊嗰啲咧，陽氣太盛嘅話咧，就係睇下冇得調位咯。如果冇得調位嘅話，就係喺近窗口嗰度咧種多啲植物咯。即係佢係啱啱隔離窗嘅話，種嗰啲水種富貴竹啊，種啲植物啦，攞啲木啊，或者有啲植物啊，去擋緊啲陽氣啊。咁有可能佢哋可以落窗簾，我唔知俾唔俾落啦。即係有陣時俾不落噶嘛，俾落窗簾就落啲窗簾啦，就減低陽氣啦。男人就就頂得住嘅啲陽氣，唔係好擔心嘅。即係女人通常就頂唔住啲陽氣嘅。因為好多時啲高層都會安排窗口位噶嘛，咁即係可能中招啲。高層啊，
多數高層俾佢落搭晒㗎嘛。佢仲要高層自己有間房㗎嘛。係咁攞個單。高層有間房，同埋咧，我睇好多嘅高層嗰啲房係乜嘢咧？因為佢哋有時啲外國人咧，佢最中意係乜嘢咧？佢最中意望住個景嘅。跟住之後咧，係啦，跟住咧就望住個景啊，好似好大啊，咁望住個景，跟住之後佢就會背住乜嘢咧？背住自己間房嘅個門口嘅。哦。佢就因為佢背住啊嘛，咁佢就捧一捧牆就哇望住一片海景啊，好似好靚。係。好多都係咁樣㗎，背住自己嗰個 office 㗎。係咯，應該側住佢個。佢唔係㗎，佢有啲 L 型兩個窗嘛。佢咁樣，佢就覺得咁樣好大㗎嘛。一個大海景咧，代表咧好容易咧就要飛㗎啦，同埋好容易離開嗰個崗位。崗位添啊！哇！係啊，你背住個門口嘛，背住入口嘅氣啊嘛，跟住你望住出邊咁遠嘅嘢啊嘛。望住出邊嘅遠係代表離開咁解啊嘛，即係如果佢一望無際嘅話，即係佢會即係成日飛啊，走到好遠嘅嘢噶嘛，即係我哋要望住個景，我哋要有攔住個水啊嘛，即係我哋呢個景咪有攔住兩層水咯。嗰個叫咩啊？係下邊嗰個避風塘有一個水攔住咗啦，再出邊個水，跟住之後有個山攔住咗噶嘛。係啊。咁其實我哋話呢度有兩疊水啊嘛，咁其實係攔住咗。如果冇咗嗰個山嘅話，呢個水就一望無際係唔好㗎。記得好啦，兜住㗎。係啊，係要兜住㗎。一望無際嘅水係代表有去冇回㗎，要攬住個水嘅，要環抱住㗎本身。師傅頭先你講咧，如果有呢啲狀況咧，可以喺個 office 播個植物咧，係咪植物都有選擇？因為有時你知好多打工仔又好，高層都好啦嚇，你擺咩植物，咁可能公司都有啲嘢講噶嘛，即係你可能你嘴仲會惹蚊啊成。但係咪即係唔好要針葉植物啊？基本上避開嗰啲仙人掌嗰啲咁嘅針葉。易種嘅咧，好難。如果你仙人掌嘅話，你要種嘅話就係打個比喻來，你窗台對住出邊有曬氣，可以種仙人掌咯。哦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唔需要種仙人掌咯。即係你除非出邊有殺氣啫嘛。即係譬如動土嗰啲。動土啊，跟住之後有天斬殺啊，出邊有啲尖角啊，跟住之後有可能有啲反光嘅玻璃牆膜啊，咁我哋諗下用啲咩嘢，用咩橋對付佢咯。係啊。仙人掌天斬殺咪即係嗰個兩個唔係天斬殺，兩等大廈中間嗰條掛。嗰條欄。就嚟放暑假啦，大家買好機票 plan 咗去邊度玩未啊？講起去旅行上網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自己用緊覺得好方便嘅旅遊必備工具，佢就係 Saily eSIM 啦。咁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 eSIM 啦。咁至於我推介 Saily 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係由網絡安全大廠 NordVPN 開發嘅。咁去到外地上網咧，安全好緊要㗎，仲要穩定咧。咁所以咧，用 Saily eSIM 咧就會特別安心啦。佢好吸引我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成個流程咧非常之順暢，好簡單。你只需要咧 download 個 app 啦，喺裏邊揀好你要嘅 plan，咁就直接開通噶啦，完全唔使去研究點樣掃 QR code 啊，或者搞啲複雜嘅設定。就算你平時咧係少搞手機 setting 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輕鬆上手嘅。平時出國咧就最怕唔知自己用咗幾多嘅上網流量，而喺 Saily 個 app 裏邊咧，你可以隨時好清楚咁睇到你嘅 data 使用情況嘅，咁就唔使怕超量啦。用唔夠咧又可以隨時增值喎。佢覆蓋全球超過200個地區，如果你買咗你部手機唔啱用，佢哋咧都提供30日嘅免費退款，係非常安心噶。而家點擊我資訊欄裏邊嘅專屬連結，或者喺結賬嘅時候咧輸入我哋嘅指天超優惠碼 G10，咁咧就可以享有專屬嘅8.5折優惠噶啦。如果你嚟緊都出國玩，想揾一個方便、簡單又可靠嘅上網方法咧，強烈推薦大家出發前 download Saily eSIM，真係會令你嘅旅程輕鬆好多噶。即係職業咧，其實都要分陰陽。哇，呢個重要喎。陰陽嘅話就係我哋話你哋要即係做嘢精精神神嘅話，通常大部分嘅公司都係要歌晚噶嘛。但係如果過分歌晚嘅話，會發生係乜嘢咧？是非口鬥嘅。即係打個比喻就係頭先講過啦，佢東面有個大窗嘅，即係西面有個大窗嘅，咁近窗嗰啲就會過分收到好多陽氣。即係佢覺得大廈好高嘅話，咪陽氣之中嘅陽氣咯。個性。係啦，如果佢喺中層或者低低地嘅話，就唔係好驚嘅。所以咧，你要睇翻咧嗰等大廈咧，即係如果好似我而家望住嗰個咩 IFC 好單棟式嘅話咧，佢最高嗰啲咧，其實係陽氣最勁嘅陽氣啊嘛。就係代表男人話事。
去到最低嗰幾層嗰啲咧，就係女主管話事嘅。我哋有分就係上邊就係男人，下邊就係女性話事嘅。即係如果你個女性咧，如果係去到上面嘅話，係會代表咩事咧？嗰個女人係個性格係變咗男人嘅性格，好剛烈，好剛烈啊，好惡啊，跟住之後不近人情啊，咁啊要管要指指點點啊，冇少咗女性嘅温柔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咧佢嗰個男人咧去到低層咧做主管嘅話咧，就好好先生啊，林治子啊，就係咁樣嘅。我等大廈睇間房睇嘅顏色啊，其實好多嘢咧已經可以斷到呢度係發生咩事嘅，即係斷到啊！呢個老闆係好懶嘅老闆，呢個老闆係一個好勤力嘅老闆。我睇嗰啲擺位嘅佈局咧，就全部係知道嘅。咁即係嗰個人都會受環境影響咯喎，即係佢本身有性格㗎嘛。一定本身有性格，但係好奇怪嘅，佢嘅性格咧，嗰個人性格咧，去到嗰個位咧，哎呀好舒服啊，好舒服啊，就想懶。佢唔係好舒服啊！喂，突然間我佢不嬲都個人咧，即係好有衝勁做嘢，去到嗰度哇，好有衝勁做嘢，哇，好舒服好舒服啊！你知唔知我點解要揀呢一度啊？跟住成日望住咧，因為呢度陽氣盛啊！哦，我基本上係一個好懶嘅人，我基本上係一個好懶嘅人啊！吸翻啲陽氣都係成。我以前住嗰個咩啊？嗰個死我都話唔記得嗰個大名嘅。又係租嘅豪宅嚟嘅，嗰度就係見到好多水啊！李景灣嘅隔離咩軍咩啊？哦，李景灣隔離，我知。嘉灣，我住嘉灣，我覺得嘉灣就好舒服啊，又唔係好光啊咁樣。我又見到個海嘅，咁但係又唔係好高層嘅。咁就係去到咧出邊嘅環境就係一個好海啊，同埋好靜嘅，冇街道嘅，哇好舒服。咁你會去到嗰度咧最好係乜嘢咧？咁開個電視，整杯咖啡或者嗰個凍奶茶，跟住睇下劇集，唔想翻工。跟住我助手，搬啦，咁第一跟住之後後尾搬到嚟呢度。咁啊近公司啦，近公司啦。第二日你見到下邊係咪歌舞升平啊？佢都成日上個禮拜佛誕個喺度唱歌喎。因為咧，你睇到嘅環境咧，即係打個比喻，你走咗去淺水灣啊，走咗去深灣啊嗰啲咧，叫做退休水啊嘛。啲嘢好茂靜啊，你好想退休啊。咁亦都係啦，你都有揾到好多錢，你退休人士先住到深灣啊嗰啲地方啦，嗰啲即係年過60幾嗰啲已經係好乸有錢嗰啲人先係住嗰度啊嘛。我啲雖然有咁嘅年紀，仲未乸有錢都要做嘢噶嘛。我係迫於無奈就要見嗰啲街道啊，有陽氣嘅氣息啊，有好多人啊。我哋係維多利亞公園嘅話，仲要係乜嘢啊？得閒啊，做下年宵啊，跟住販賣嘅嘢，掛住揾錢啊。咁你又話呢個世界仲有個人？個個都係掛住揾錢，點解我都要積極向上？點解你咁勤力啊？唔好意思，喂，唔好意思嘛，冇3000，就係咁嘅原因啫嘛。哦，原來咁。喂，你忘記嘢會潛移默化咗噶嘛？我要做嘢，我要努力，我做埋退休。你諗下，如果我突然間住咗間屋，哇，好舒服嘅，好暗嘅，跟住之後去到跟住之後播緊音樂嘅唔嘈吵嘅，好寧靜嘅話，嗰個就係你開始係養生啊退休嘅生活啦。所以你就要睇翻你出邊嘅環境係對你一個有咩嘅影響啊，即係令到你想向邊邊嘅趨勢嘅。打個比喻，喂，原來你不嬲嘅，都係好懶啊，好 hea 啊，跟住之後冇乜動力啊。原來你住埋低層啊，喺外國嗰啲最衰住埋 basement 添啊，係咪先啦？係啊，嗰啲係隨時係乜嘢？隨時係抑鬱症咯。跟住歸人咯，唔做嘢咯，嗰啲係好大件事㗎。一到落雨走去喊啦，好慘啊，冇人理我啊，個人好孤獨，好寂寞啊。所以係所有嘅顏色啊、光線啊、聲音啊、望到嘅嗰個視覺啊，都係會影響到你嘅入邊嘅諗法㗎嘛。即係你嘅潛意識嘅意識嘅嘢係會影響到你㗎嘛。明白未啊？你見到嘅經歷嘅嘢。即係打個比喻，喂，啲人話點解你唔可以擺啲獅子啊、老虎？因為你潛意識佢係一個攻擊性嘅嘢，你會經歷噶嘛，你會逃避噶嘛，所以你擺啲嘢要擺啲舒舒服服啊，令到你開心啊，茫然有多巴胺啊，呢啲咁嘅嘢噶嘛。
所以我哋話，我點解擺咁多公仔，令到我舒舒服服好開心啊，令到我有情緒價值啊，咁樣呢啲咁嘅咪得㗎咯。本身原來你去到一個人屋企，你見到佢擺啲嘢，已經估到佢一個係知識型啊，佢一個運動型啊，佢一個係好斯文啊，原來一個食神啊，一望啲嘢已經知道㗎啦。即係佢間屋夠唔夠光啊？佢個人嘅諗法啊，咁我哋要幫佢清除某一啲嘅垃圾啊，即係話唔得嘅喎，即係呢啲咁嘅嘢會令到有負面嘅，有啲嘢擺好多神佛都冇問題，即係有個宗教都冇問題。如果係某一啲嘅神佛係，即係包括有啲啊應該係擺出邊，佢就擺咗入邊啊；有啲唔應該擺出邊，佢又擺咗喺出邊啊。咁就係裏外嘅問題嚟嘅。所以就係我哋話風水就係某一部分咧係數學嚟嘅。即係我哋有幾派咁樣，一個叫理氣派就係計 math 嘅，計數嘅；一個叫孌頭派，睇外在嘅環境嘅嘢，令到你自己嘅感受喺度嘅。喂，所以啲人話我哋話新年寫揮春啊，寫啲嘢，哇，步步高升啊，生意興隆啊，跟住之後天兵發財，有冇用啊？有，為呢個自我嘅意識嘅催眠啊，令到我自己有進步啊嘛。唔通佢寫咩喊苦喊忽咁黐喺度咩？啱啱先係咪啊？喂，我都寫傾家蕩產，傾家蕩產㗎嘛。喂，你啲，喂，我都寫乜嘢贏到開行啊？見唔見到啊？贏到開行，見到喎。係啊，我都寫贏到開行啦。我都會寫一個先。最高添嗰度。仲有一個天命最高啦。天命最高。係啊，我啲揮春啦，天命最高。人哋幫我知，贏得開我就自己知。